多謝多謝，身體健康消防處啊，小寶好多謝。開手啦！開身，係叻叻，好叻啊！係個個都可以叻嘅啊！電話係啊，係啊，知唔知我哋咩用啊？我知啊，消防處發嘅，靚俾你啊，恭喜你啊！多謝你，多謝，客氣啦，嚟多謝多謝多謝。好。身體健康啊！好啊，我送俾你啊，祝你身體健康。多謝身體健康，大家望下，多謝。係，飲到水。你好，阿家俊，今日咧你嚟到由元朗消防處舉辦嘅派發掛歷俾市民嘅活動，你有咩感想啊？好，大家好，我係晨曦青年動力嘅第一組嘅白家俊啦。今日好多謝阿 Vicky Sir 邀請我參加呢個活動先。首先第一個步驟就係今日我哋參觀咗消防局啦。咁我喺消防局邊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嘢啦，同埋學習到應急山式入邊嘅知識啊，即係有關救火啊嗰啲嘢啦。跟住之後我哋就去三四條村嗰度去派發嗰啲嘅掛歷俾嗰啲附近嘅街坊啊市民啦。跟而過程當中咧，我學到點樣可以去同嗰啲街坊去交流啊，點樣可以去禮貌地同佢哋講嘢啦。跟住我最開心嘅地方就係街坊啊，非常之熱情啊，去派俾佢哋，去即時講感謝我哋啊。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滿足嘅，咁令到我咁啦。咁我覺得呢個活動係非常之好啦。大家好，我係晨曦青年動力嘅第二組嘅梁啟瑞。今日我哋晨曦青年動力團為我哋帶來咗一個好好嘅活動，係關於派日曆嘅。我哋會將日曆派喺幾個區域。當我派嘅時候，我足足派咗幾廿個，我感到非常滿足同埋高興，因為我見到派俾佢哋嘅時候，佢哋塊面洋溢住微笑同埋感謝，所以我都感到非常高興。除咗派日曆，我哋晨曦青年動力仲喺度宣傳緊救火，例如逃生三寶。逃生三寶即係3個逃生嘅工具，第一個係鎖匙，第二個係毛巾，第三個係手機。手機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哋要發現火災嘅第一時間告訴消防員，咁樣我哋就可以等待佢哋救援啦。好啦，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再見。大家好啦，我係晨曦青年動力第4組嘅組長莊浩學。今日咧就有限咧可以代表我哋晨曦青年動力嘅第一篇同學仔嚟參加消防處嘅社區應急先鋒嘅一次派日曆活動嘅。而今日咧其實咧都得益良多嘅，例如我哋咧都仲組織咗就火災嘅逃生三寶啦、應急心識以及咧 AED 機嘅睇得到、用得到計劃嘅。同時我哋都喺呢次派日曆活動入邊，其實都得益良多嘅。例如我哋應該點樣同啲長者去表達翻我哋係邊一 team 人嘅，以及咧點樣確保佢哋咧願意去參與呢次投票，因為我哋今波嘅主要目的都係宣傳翻立法會嘅投票呢次活動嘅。咁今日咧其實好多謝阿 Vicky Sir 嘅，俾我一體驗到做一個 leader 嘅感覺，以及咧俾我可以學識咧點樣做一個合適嘅 leader。各位大家好，今日咧好慶幸咧，我哋晨曦青年動力嘅義工團隊啦，就喺東九龍喺其他地方咧百忙衝入到嚟元朗參加消防處應急先鋒嘅派掛歷活動。喺呢度咧，我睇到我嘅學員嘅成長咧，有啲 leader 啦、學員啦，同埋市民嘅公公婆婆嘅即係幾熱切等待我哋掛歷，亦都俾佢哋有更多參與社會服務機會。我希望嚟緊嗰陣時咧，我哋更多嘅組織啦，更多嘅盟友們啦，搞多啲社區活動，俾多啲機會大家。多謝各位。